一啲小五嘅同學，你應該開始要預備一下你第一次嘅情婚事咯。各位大家好，郭 Sir 過去一段時間咧都講咗好多關於升中嘅問題啦。大家有冇諗過一啲小五嘅同學，你應該開始要預備一下你第一次嘅情婚事咯？如果唔係，就可能好似啲師兄師姐咁樣嚟到今天啊，都唔知道揀啲咩學校好，想揀啲高少少嘅學校，但係成績又唔夠喎。想揀低少少嘅學校，但你又驚佢哋嘅校風唔夠好，好頭痛啊！喺今日我哋開始之前咧，留意一下咯。如果仲未 subscribe 郭 Sir 嘅 YouTube channel 嘅話，即刻 subscribe 啦，撳埋個鐘仔，當我一有新片嘅時候咧，第一時間就可以通知你噶啦。小五嘅同學留意一下啦，究竟你嘅情婚事有幾重要，同埋幾時先開始去準備呢？我可以咁樣講，每一次我哋去預備一個考試嘅話咧，大概我哋需要3至4個月嘅時間啦。同第三次情婚事有少少唔同啊，因為第三次情婚事咧，差唔多要考核、要學習嘅都炒到90-90噶啦，所以我哋一開始就可以做一啲操卷嘅訓練啦。但是第一次情婚事又不同了，我们考核了整个5年级差不多要考的东西，我们是需要在专科上面做一定的基础的训练，然后令到你有一定的知识的层面才可以做一些操卷的。郭 Sir 会建议大家去做一个专科班先，建立了你的基础才去做操卷。那即是几时操卷？大概4月尾甚至5月头开始操卷，大概有6至8个星期的时间去帮大家去做一个训练，令到大家在答題技巧、時間控制和速度上面都可以有所提升的。好了，操卷班和專科班究竟它的比例是怎樣呢？我會覺得有些同學可能比較弱，他會想想會不會一個星期上兩堂數學、兩堂英文、會好一點、其實郭 Sir 會建議呢，你將操卷和專科班應該是1:1的比例的，在一個星期裡面，即是說如果你有一堂的中文專科班，應該配一堂的中文操卷班，咁樣就可以每個星期咧都可以睇睇究竟自己啊學習咗嘅嘢能唔能夠應用翻出嚟，又或者你學習咗嘅嘢喺操卷上面會唔會有所得益呢？有啲同學或者家長會問啦，其實我是但做一樣操卷或者專科得唔得啊？冇話唔得嘅，有啲同學甚至乎唔需要補習，成績都可以做得好好。但係如果你有打算透過補習去改善你嘅成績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你去參加翻操卷同專科同步進行咧，係比較合適同理想嘅。一方面我哋可以建立好我哋嘅基礎啦，另一方面我哋亦都可以知道自己考試嘅時候會唔會好緊張啊，會唔會唔熟悉啲試題啊，會唔會令到自己喺個效果上面有所嘅折扣啊，咁都可以做到好多好多唔同嘅嘢㗎。咁總括而言啦，其實郭 Sir 都希望大家喺第一次情婚時可以做得比較好啲，唔需要留待第二或者第三次情婚時咧，好努力、好辛苦咁樣去追，而又俾好多壓力自己啊。咁喺郭 Sir 同李 Sir 嘅中英數專科班入面啦，同埋操卷班入面啦，都能夠提供到好多合適啦，同埋適切嘅一啲方法啊，或者係技巧啊，俾大家令到大家喺情婚時裡面可以更加得心應手的。如果你現在已經有一間心儀的中學，或者你會打算擺第一志願的學校的話，我會覺得你今天就要開始去做個準備了。事不宜遲，快點去找郭 Sir 傾下究竟有什麼班是合適自己的了。郭 Sir 的分享今天去到這裡了，如果有問題的記得在下面留下個 comment 問一問郭 Sir， 或者 like 了我的影片 share 給你的朋友，我們下次再見，拜拜。